冰島竟然發生意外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son Cracker， 歡迎大家嚟到冰島環島遊嘅最後一日。出發之前呢，同我哋前一晚住嘅農場 Airbnb 養嘅馬咧交流一下，身上得一啲餅乾咧可以餵到佢哋食啊。今日嘅行程咧主要會喺冰島西部嘅斯內山半島度探索嘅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就探訪咗呢個海豹沙灘。睇海豹嘅時候咧，要趁退潮行出去，結果行下海豹都未睇到，就睇到呢一幕啊！非常之精彩啊！行前多少少咧，我哋就發現到一隻海豹啦，喺度望咗10分鐘咧，竟然俾我捕捉到佢哋落水同埋游水嘅畫面啊！真係非常之幸運啊！下一站咧去咗呢個冰島嘅黑教堂啊，冇乜特別嘅，都係打個卡啦就可以走啦。下一站咧就去到呢個馬薩峽谷，欣賞唔同嘅地質奇觀啊！呢度有啲獨特嘅岩石裂縫啦，可以望住冰島嘅海岸線。而最特別嘅咧就係一個形成咗一條橋嘅岩石拱門啊，打卡一流啊！之後揸咗2個半鐘頭嘅車咧就翻到首都啦。第一樣趕住去做嘅咧就係去呢度嘅 Starbucks 買佢哋冰島限定嘅 Starbucks 杯，仲有唔同嘅款式，啲設計咧都係非常之靚嘅。之後我哋食咗一個好好食嘅 crepes， 然後去咗一間都幾出名叫做 Feldies 嘅雪糕店，啲雪糕好綿滑，好好食，冬天食雪糕真係特別爽啊！之後買咗好多紀念品，然後喺條街度偶遇一隻好得意嘅貓，夜晚 book 咗呢一間 Reykjavik Kitchen 食飯，係我哋喺冰島最後嘅晚餐啊！嗌咗呢個羊肉湯超級好味啊，啲羊有少少騷味，但係又唔會太過濃烈。之後嗌呢個嘅煎鮭魚又係非常高質啊，皮脆肉嫩，魚肉咬落去亦都係油脂爆滿嘅。最後呢一個嘅羊扒又係好食到不得了，基本上你喺冰島嗌羊扒食啊都係唔會令你失望。總括嚟講咧，我哋超級滿意呢間餐廳。呢個冰島環島遊嘅探險之旅咧，終於告一段落啦。下一條片我將會同大家拆解呢個7日6夜嘅環島遊，究竟我使咗幾多錢啊？我哋下條片見。